最初我哋腰腿痛嘅。咁就都有1-2年㗎啦，咁就咁林嚟咗林師傅做咗而家今日第3次，咁就都發覺有7-8成好咗咯，咁之前就做過啲推拿咯，做過4-5次，咁但係發覺個效果都係麻麻地，咁做咗1次已經覺得有5成好。跟住就但係都仲有少少痹嘅，咁我起身嗰下我都要拉筋咁啊，但係嗰個效果比以前好好多，即係一拉就已經鬆咗㗎啦，但係1次效果見效就有5成啦。係啊，今次喺呢度係1次我都覺得有5成，即係鬆咗咯，覺得。咁就朝早起身再拉筋嗰下就亦都容易拉，即係拉咗就唔會覺得好似以前拉極成日都要拉。咁但係朝早拉完之後就覺得，好似成日都覺得幾鬆喎咁樣，效果好好多。好多謝你分享，好，拜拜。